今日嚟到呢個怡保街場嘅長城啦，係 Berjam 長城嘅分行啦。呢度有啲咩特別嘅咧？呢度有一個大嚿 cheese，跟住入邊撈嗰個 spaghetti 嘅，同埋一個西班牙黑毛豬火腿片啦，非常之特別。入去試下啦 ，Let's go！呢度入邊咧係有冷氣噶啦，非常之涼爽啊！呢個就係一個超級 cheese 嘅 spaghetti 啦，佢係帕米森 cheese 啦，跟住入邊有咧黑松露啊一堆噶，跟住仲有西班牙黑毛豬火腿，嗰個 cheese 好濃先啦，跟住佢有一個 truffle 嘅味道出嚟咗，火腿咧係最尾出嚟嘅，佢個鹹我係好香嗰種鹹味嘅，咬咧就越香，好正，唔錯。佢入邊除咗 truffle 同埋火腿啦，仲有一啲柴魚啊，同埋一個冬菇。呢個除咗 spaghetti之外咧，重點係佢嘅 coffee， 佢嘅 coffee 係全部靚 coffee 嚟㗎啦，好似個 coffee Brazil。同埋一個 double espresso，呢個 double espresso 咧2個 shot 啊，即係話7溝半嘅，10蚊都唔使就可以飲到啦，超抵！除咗可以飲 coffee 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咖啡度啊，你哋可以買佢哋嘅咖啡度翻嚟沖。呢度仲有咖喱麵可以食啊，入邊嘅料有豉堪啦、叉燒啦、燒肉啦同埋雞絲嘅，味道咧就有一個咖喱嘅香料味啦。呢啲桔仔咧就酸酸地咁樣嘅，幾開胃下嘅，唔錯。呢度仲有辣絲魯媽啦、豬腸粉啦、雞絲河粉啦，同埋呢個辣絲烏拉，呢個真係好特別。佢入邊你睇好似好浪咁喎，一食落去嘅香料味咧，哇，好香好香，推薦呢個都唔錯。總體講咧，呢度好適合大家嚟食嘢啊，飲下個 B 啦，重點咧價錢平啊，CP 值好高。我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